但係你冇理由你咁傻，你又俾人影到個樣，係人嗰次你搞事喺第四座，係人都知你第幾座，因為你搞事嗰日已經知你第幾座㗎啦。你唔係第一日搞事嘅，你搞3次㗎啦，3次2次報警啦，因為中間嗰次冇報到警，咁人哋點會唔知你資料嘅？係咪？咁加上你咁出名，你又經地產買賣，咁邊個唔知你啲大支嘢啊？你以為自己好有錢喺匯景，有錢就唔使供啦，現金買啦，係咪先？匯景嗱，好老實啦，而家租哥係主席身份啦，委員裏邊咧，連埋主席咧，最窮係主席，最窮主席跟住，但係主席嗰層樓都唔使供噶嘛，係咪先？我同你講最有錢嗰兩個啦，委員啊，兩個都知益聲，兩個委員開埋名俾你聽啊，一個副主席，一個秘書，兩個都過百萬、千萬，7位、8位、9位，7位、8位、9位。嗱，琴晚呢2晚都見佢冇翻嚟，佢可能驚鳩咗呢幾晚，真係㗎，佢平時冇人翻嚟。租過去做個偵探，租過去一切嘢先。屌，我同阿寶乜飲過茶啦，傻佬！喺觀塘我請佢飲過茶啦。新鴻基咁南屏新鴻基係邊個啊？匯景一定唔係新鴻基啦，黃鳩啊 ，Hello TV， 盡啦，志明已經翻撚咗嚟咯喎，唔係喎，又冇翻嚟啊，志明3日冇翻嚟啊，真係唔能夠翻嚟佢，咦唔係喎，翻撚咗嚟喎，真係未翻嚟，真係未翻嚟，佢3日唔見佢啦，咁可能日頭翻嚟嘅，3日唔見佢。我好少見喎。係咩？嗱，自從嗰次有事，佢冇翻過嚟喎，似乎真係3日未見過佢啊！大家3日未撚翻過嚟，佢驚唔撚驚？你話Hello TT 啊，你小心人哋揾你喎，你響晒人哋嗰啲咩？我係邊個派俾蔡李佛咯？邊個幫派㗎？蔡李佛咯？喂，屌你老味！由租哥第一日開直播到而家都係蔡李佛㗎，我係紅星嘅，對面大友啊，都知道。我係紅星嘅，人都知啊。我師公係潘成啊，我師傅黃達謀啊，我係第6傳啊。使唔使去佛山 check 我底啊？租哥上咗牌嘅，冇牌面，你咪試下睇下咯。Hello TT。你識唔識㗎？蔡李佛幾百萬人喎，冇牌面，你咪傻㗎？屌，梗係啦，敏感話題你唔好亂叫啦，又問人邊化，你又講埋人哋嗰個節公司出嚟，唔好亂講啊！屌，上身啊，人講你又講，租哥講就唔同，因為租哥識佢哋啊嘛。我真係同佢食過飯㗎，前坐館啦，幾個前坐館都食過飯㗎。我俾咗相你睇啦，仲話係咪？你睇嗰條仆街仔架車翻嚟未先有？日日睇佢架車翻嚟未？你死唔死？可能佢睇個直播，唔乸咁揸架車翻嚟已經。睇下仆街仔有冇揸車翻嚟先。屌，睇屋企有冇燈嚟先咯！屌，真係慘，玩個主席點都俾個主席玩轉頭，好玩啊！空主席，有個主席都俾你空，咦冇燈喎？喂，屌你熄撚晒燈喎！咦有喎，有燈喎，仆街！
有燈喎，睇到佢屋企喎。屌你，叫望落嚟，喂傻佬，屌睇到我開直播，你落嚟啊！等你啊，等你啊，等你嚟空鳩我。架車喺度，睇架車喺度先。架車唔翻咗嚟。又唔喺度？喂屌你唔！喂車位好貴喎，大佬成6000蚊租一個月喎，唔肯翻嚟，200蚊日喎，喂又冇翻嚟喎，屌你！日啊呢個車位又冇泊翻嚟喎，不屌！佢真係驚，佢真係驚到賴屎。喂而家租都想賴屎，我都驚到賴屎，我好急屎。我食完糖水。